我之前咧分享過 MBTI 嘅影片咧，發現咧有好多朋友仔咧都留言，就話咧每一次測出嚟嗰個結果咧都唔同喎。你有冇都試過啊？即係今日咧去做 MBTI 係 INFP，過幾個月之後咧又變咗 INFJ 喎，甚至乎你轉咗工再測咧，突然間自己變咗 ESTJ，然後你就開始咧懷疑人生，到底咧我係邊一個人格咧？係咪我變咗啦？定係我之前咧一路都做錯咗咧？明明咧我啲朋友又話一見到我咧就知道我係 E 噶啦，但係我內心入邊咧就好想講俾佢聽，其實我好 I 嘅咁。嗱，今日呢條片咧，我哋咧就會去認真拆解嘅一件事，你測出嚟嘅 MBTI 可能真係未必準確，但係咧重點唔係話 MBTI 冇用喎。而係咧，你要知道，你測到嘅時候，可能只係代表你當下嘅狀態，而未必咧係你真正穩定嘅人格模型。如果你係第一次睇我嘅影片啦，我係一位專注於潛意識、情緒模型同埋咧關係治療嘅一個催眠治療師，同埋 MBTI 16型性格導師。嗱，我平時喺個案入邊啦，經常都聽到啲客人咧去講啦。嗱，我係乜乜乜乜嘅性格，例如係 INFJ，我好難俾人理解㗎。又或者咧，佢走埋嚟就話，其實咧我知道我自己係 INFP，所以咧我成日咧都諗太多嘢，好內耗。又或者有人都會經常話喂 ENFP 嚟㗎啦，所以咧我都坐唔定啊，我好多嘢諗啊。咁但係咧，我會提醒翻佢哋嘅一句，你嘅 MBTI 咧可能只係一個參考，但咧唔應該成為限制你自己身份嘅一個標籤。嗱，首先要講一件好重要嘅事，好多我哋嘅華人啦，我哋話測咗 MBTI，其實佢哋做嘅未必係官方嘅 MBTI 嘅測評。點解咁講呢？因為咧而家坊間啦，好多人都用咗一個網站叫做16嘅 personalities，咁咧就係講緊16型嘅人格。咁入邊有好多嘅唔同嘅綠色公仔啊、紫色公仔啊、黃色公仔咁樣嘅。其實佢自己嘅網站咧都寫得好清楚，佢哋嘅模型咧同傳統 MBTI 係有分別嘅。嗱，傳統咧 MBTI 其實係來自於心理學家榮格啦、卡翁，佢之後去演化出嚟嘅。咁所以咧佢有一個心理學嘅一個底層啦。而呢一個咧16嘅 personalities 咧係將呢個 Big Five 啦五大人格嘅特質咧重新去設計，再加上配合大家熟悉嘅16型人格啦，去做一個代碼嘅啫。咁即係話啦，你以為你做緊正宗嘅 MBTI，但其實咧你可能只係做緊一個好似 MBTI 人格嘅一個測試。嗱，呢個唔代表咧佢完全冇參考價值，但係你知道咧，其實咧呢個係兩回事嘅。第一，唔同網站背後嘅理論模型咧，可能係唔一樣嘅。第二啦，免費嘅網上測驗咧，好多時都係根據你當下所點樣答呢個答案啦，而你當下即係話你嗰一刻點答咧，會受好多嘢影響，例如你當時嘅情緒啊，你有冇壓力啦，你嘅狀態啦，你喺邊個情景，你嘅工作，甚至你嗰日瞓得好唔好啊，都會影響住你嘅。例如有啲題目咧會問你嘅，你係咪中意社交場合啊咁？如果你最近好忙，好攰，亦都好想收埋自己，你可能會答唔中意。但其實咧，你未必代表呢個係內向，只係咧你最近情緒好攰，好繃緊。咁又例如有啲題目咧會問啦，你係咪咧按照計劃咁樣去行事做嘢嘅咧？咁如果你最近生活好混亂啦，想好多嘢重新去掌控翻，又或者你嘅工作係需要你咧好有規劃嘅，咁你可能就會答，係啊，我係一個好有規劃、好有計劃嘅一個人嚟嘅。嗱，但呢個咧未必代表你自己嘅本質，咁只係可能咧你當下內心入邊可能好不安，或者咧你內在其實習慣咗好需要呢種秩序嘅啫。所以你測出嚟嘅結果，有時咧反映唔係你係邊個，而係反映你而家係處於乜嘢嘅狀態。官方咧 MBTI 其實咧都強調咗嘅，MBTI 唔係一個咧有講答對同埋答錯嘅答案嘅一個測試，呢個 test 嘅，佢更加咧似係幫助我哋咧去理解我自己人啦，有唔同嘅偏好，人嘅溝通方式，佢做
決策啦、做決定嘅時候傾向嘅一套工具。所以咧，佢唔係用嚟咧判斷一個人佢好同壞啦、能力高同低啦，又或者預測你會將成為一個點樣嘅人。咁所以如果你測出嚟嘅係 INFJ，咁唔代表你咧一定係代表孤獨啊、好神秘啊，或者咧全世界冇人去明白你。咁如果你測出嚟可能係 ENTJ 嘅，咁亦都唔代表你一定係一個霸道嘅總裁。咁所以啦，MBTI 最有價值嘅地方咧，唔係俾你一句咧就話晒自己，我就係咁噶啦，我就係咧 ENFP 坐唔定。嗱，反轉翻，反而咧係幫你開始咧更深入咁樣去拆解翻你內在嘅一啲嘅問題，例如咧去了解翻我平時係點樣接收一啲嘅資訊，點樣去理解別人嘅說話嘅咧？我做決定嘅時候咧，究竟我係偏向於叫做是非嘅邏輯啊，根據背後嘅價值啊，定係我內心其實係驚一啲嘅衝突嘅發生？又俾你睇到啦，你真正內在嘅真正嘅需要，究竟你真係獨處啊，定係其實你係驚被其他人去焦點放喺你度呢？究竟你係天生中意自由啊，定係其實你係抗拒緊一啲嘅承諾？咁所以咧，你會發現啦，真正用嘅唔係嗰四個英文字母，而係咧嗰四個英文字母嘅背後。你會開始咧認識自己嗰個過程入邊咧更加了解甚至乎咧你知道每個英文字母背後嗰個原理，你就知道點解自己會做呢一個行為啦，或者你會對呢件事有呢啲唔同嘅睇法。咁好多嘅朋友都會問嘅，點解我以前咧做嘅時候係 E 嘅外向型，咁但係而家又變咗 I 嘅咧？咁或者話我以前係 P 㗎，即係所講嘅好似咧好唔中意去計劃，咁但係咧而家我慢慢又變咗 J 喎咁，咁係咪我嘅人格變咗咧？嗱，我想講俾你聽咧，有可能係你成長咗。因為咧你自己之前嘅測試，亦都有機會可能係測錯啦。咁好睇翻你當時嗰個心理狀態。咁但係我哋會唔會變呢？如果根據MBTI 成套理論咧，我哋個人天生嘅呢一個性格咧係唔會變，但係咧我哋因為我哋嘅成長，我哋會對外界有所調節自己啦。我所講嘅就係好似一個修練修行咁樣。BB 仔我哋咧就會好自然嘅，淨係識得用自己最原始嘅方式去表達自己。但係當我哋成長嘅時候咧，我哋就識得學識點樣去調節自己一啲嘅性格特質啊，或者識得點樣去調節同人去相處。咁呢個咧其實都係對你嚟講咧係一個好處嚟嘅。咁舉個例子，有啲人咧本身咧好享受同人去互動嘅，但係咧當佢喺長期嘅工作壓力底下啦，可能日日要對客啊，日日要開會啊，咁佢翻到屋企咧就真係一句聲都唔想出。咁呢個時候如果要叫佢做 MBTI，咁佢自己咧就好容易答自己，我一定係 I 噶啦。但係咧，其實佢未必係由外向變成內向，只係因為咧佢呢一個模式，社交嘅模式呢個電咧，原來真係全日都被抽乾晒。咁又或者第二個例子就係有啲人以前咧好隨性嘅，即係冇乜計劃啊，冇乜所謂，但可能經歷過一啲嘅失控嘅關係啦，或者被背叛啦，或者家庭嘅突變啦，佢就會開始覺得好需要一種掌控啦，好需要去計劃。或者咧，甚至乎佢內心又會驚一啲突發事情發生。咁測試上可能佢就會由原本嘅 P 嘅性格轉咗，佢會將好多嘅問題咧轉成答去 J。但係咧深一層去睇，又會係點呢？其實佢未必係人格嘅改變，而係佢內在咧安全感受到一啲嘅衝擊。咁所以咧潛意識咧其實係會透過呢一種嘅改變啦嚟保護翻我哋自己嘅。咁亦都有啲朋友會話啦，我測出嚟係 F 嘅感受型、感性型嘅，因為咧我好在意人哋嘅感受嘅。但係咧我往往咧就係透過咧喺催眠嘅治療入邊啦，我哋可以再深入探索嘅時候咧，就會發現佢唔係單純嘅一個情感型，其實咧佢做好多決定嘅時候咧，都係按住一啲嘅規則規矩。咁但係因為佢從細就學識我要照顧別人嘅感受啊，或者佢嘅家長、佢嘅老師會不斷咁樣要求佢理其他人，如果唔係咧，你就唔好啦。咁有呢啲標準跌咗落去度，咁所以咧佢就學識去監察自己，做決定嘅時候會重視翻內在嘅感受。
但係其實佢背後可能咧就係出於一種恐懼啦、好內疚，甚至一種好討好嘅一個模式嚟嘅。咁呢個咧就係 MBTI 未必好直接睇到嘅地方。咁所以咧，如果你話你可能係偏向 F 喎，咁但係未必咧會話你係一個真正嘅感性型、感受型。咁我哋咧都會問翻自己，咁你係咪真心好重視關係呢？你會唔會有時一見到人同人之間可能係對住一啲是非對錯啊、原則性嘅嘢去有拗撬或者咧去爭論嘅時候，你會唔會真係其實內心會有壓力或者會想逃避嘅呢？咁如果唔係嘅時候咧，咁我哋其實咧都要再認真咧去探討一下自己真正嗰個特質係啲咩啦。咁如果咧你想知道自己係咪測錯咗啦，呢個 MBTI，又或者咧你好想真係揾翻清晰你自己嘅真正 MBTI 嘅人格啦，咁你可以問下以下呢5個問題嘅。第一個啦，你喺咩狀態之下去做呢個測試嘅咧？究竟咧，你係喺放鬆嘅時候做啊，定係當呢段時間可能你正面臨失戀啊、好焦慮啊，或者你嘅工作爆煲，甚至人生低谷嘅時候咧去做呢個測試？如果咧你喺一個好高壓嘅環境底下狀態下去做呢個測試嘅時候咧，好多時結果都係反映翻你嘅防衛嘅模式，你嘅保護自己嘅機制嚟嘅，而唔係你內在嗰個穩定人格。咁所以咧呢個咧你要先去過濾一下。咁第二啦，你答嘅係真實嘅自己咧，定係你希望我自己成為一個點樣嘅自己咧？嗱，好多人咧去做測試嘅時候咧，會好不自覺咁樣答成就係我理想版本嘅自己。例如，我想自己係有一個有規律啊、有目標、有魅力、有邏輯嘅一個人，你就可能咧會答到自己好似一個 ENTJ。咁但係咧喺生活入邊咧，你都未必係咁樣運作嘅。咁所以咧，嘗試去問清楚你答嘅時候咧，其實個答案唔需要俾人知道嘅。咁第三啦。我係咪咧被呢種人格嘅描述所吸引住而認同咗佢咧？嗱，呢個咧都好多係做 MBTI 測試啦，或者我哋自己啦，去面對呢啲唔同性格嘅時候咧，經常會無意中投入咗某一啲嘅角色。咁好多 MBTI 咧描述寫得好有魅力噶噃。咁例如係 INFJ 啊、INTJ、INFP 之類。咁所以咧，之前咧都有好多朋友就話啊，點解大部分嘅人咧都做出嚟嘅測試都變咗自己係 INFP 咧咁？因為呢啲經常咧都被形容到好獨特啦，好深好有魅力啦，好少人明白啦。咁可能咧你就被呢種測試好準確地擊中咗自己，就係我想成為呢一種身份。咁所以咧，當你去睇呢啲問題同埋答案嘅時候咧，嘗試放低你對一啲嘅偏好先。跟住第四啦，咁你測出嚟嘅結果係咪長期都好穩定，都好類似，定係經常都出現，每一次都好唔同？如果你每次測試咧都好似相差好遠喎，例如 ENFP 點解會變咗去 ENFJ 嘅咧？或者 ISTP 又下一次又變咗 ENTJ，輪流咁樣調調轉轉，重重複複咁樣咧，唔同咁樣去出現喎。咁你可能要留意翻，你答問題嘅時候會唔會受到啲環境啊或者情緒咧影響好大？又或者其實你對自己咧唔係好了解嘅啫喎。咁呢個咧你就更加可能要問下你身邊嘅人，究竟佢對你嘅了解係點樣啦？跟住第五啦，我身邊了解我嘅人係咪都認同呢個描述呢？嗱，當然唔係叫你咧完全聽朋友講，因為有時身邊嘅人見到嘅只係日常真實運作緊嘅你嘅啫。你覺得自己好理性，但係咧朋友可能見到你做決定嘅時候咧，話好受情緒影響嘅喎，你都好受其他人影響到嘅喎。咁你自己覺得自己好外向啦，但係朋友可能見到你社交之後啦，出完去之後咧，其實好需要大量嘅時間去恢復。咁呢啲咧都係你身邊嘅朋友可能咧對你更加了解嘅一個方式。咁咧其實佢哋嘅觀察咧對你嚟講更加有價值。嗱，究竟咧 MBTI 點樣用咧，先至可以更加幫到你咧？咁我會咧建議啦，你做呢個測試嘅時候咧，記住3個原則，唔好用 MBTI 嚟定義你自己。嗱，你可以話我目前咧測出嚟咧比較接近係 INFP 啦，你就唔好太快去講，我就係 INFP，所以咧我一定要係咁樣嘅。
呢一個 MBTI 咧，只係一個統計學啦，即係我哋所講嘅呢個係大部分人，但係咧咁多人唔係只係得嗰16格噶嘛。咁但係當然呢一個可以俾我哋更加快去了解一個人啦，或者咧更加快去捉到究竟點樣同對方同自己好好咁樣去溝通，避咗一啲我自己嘅一啲盲點。嗱，第二啦，就係唔好用 MBTI 咧嚟逃避成長。有啲人咧會講啦，我就係 T 噶啦，我就唔識得咧去安慰人，或者咧我係 P 噶，我永遠都冇紀律噶，約我就遲到嘅咁，或者係最多人講噶啦，我係 I 人嚟嘅，所以咧你俾我唔講嘢啦，我眯埋啦咁。咁其實咧，MBTI 係俾你理解你嘅傾向嘅啫，唔係幫你咧合理化去傷害自己啦，或者傷害別人，更加唔係合理化咧你去逃避一啲嘅責任，或者你自己嘅一個生活上邊可能某一啲嘅角色身份。第三啦，當你發現自己好敏感，你可以話我係天生敏感嘅，對可能人哋嘅說話啊、行為啊，我會好易察覺到，定係我從細咧就發現我自己就係咁咧？究竟係後天被訓練成啊，定係先天我都係咁嘅？當你發現自己好理性嘅時候，你可以問：我係真正嘅冷靜，定係我唔敢去感受我自己內在真實嘅情緒呢？如果你發現自己好獨立啦，成日都可能好一個人嘅時候，你可以都去問下自己：我係唔係真係好享受呢一種嘅自由呢？定係我好怕去依賴其他人？呢啲嘅問題咧，比你知道自己嗰4個英文字母咧更加重要，因為咧我哋可以更加去了解、深入探討翻我自己內在其實真正嘅需要係啲乜嘢，或者我內在真正嘅自己，亦都係一個點樣嘅人。所以你測出嚟嘅 MBTI 嗱，未必完全係錯吓，但係咧，亦都唔代表佢係完整嘅你。咁當然，咁坊間你可以嘗試去進入去，例如係真係官方嘅網站啦，又或者咧真係揾一個懂得 MBTI 嘅一個分析師啦，去幫你做一個深入嘅測試，同你去了解，同你去傾偈。咁呢個咧係更加好俾你去認識你自己嘅。嗱，如果你發現自己咧，經常被某一種人格去困住咗，即係例如之前好多人都話啦，我就係可能係 INFP，我覺得自己咧，我就永遠好似突破唔到某一啲關卡關口喎，或者咧你想探索自己真正內在嘅模式，你自己究竟係點呢？嗱，頭先我講啦，催眠治療咧都可以幫你好深入咁樣去理解翻你自己一啲嘅天生嘅傾向啦，或者可以透過會唔會係你過去一啲嘅經歷啦，而作出一種假象，成為咗一種保護嘅模式咧。咁如果咧你想了解更多，你當然可以留言啦，或者喺下低咧去一啲嘅連結去可以預約翻我。咁如果咧你想更加了解唔同嘅性格特質咧，我都歡迎大家喺下低去分享俾我知。咁例如啦，下一次我可能咧會講更加多某一啲嘅性格，點解有啲人話佢係稀缺，但係點解原來實質係好多人都猜錯咗呢？記得留言俾我，訂閱同埋咧分享呢條片俾你身邊嘅朋友。我哋下一次再見，拜拜。咁如果你想了解更加多嘅，你可以留言啦，或者喺下低，我會有一個免費嘅去了解自己 MBTI 16型人格嘅特質嘅一個自我成長。佢入邊可以同你去分享到你每一個優勢啦，甚至我哋話背後我哋嘅弱項，我哋需要注意嘅地方。如果你好希望能夠明白更多自己，或者叫做改善更多關於人際關係嘅，你可以留言或者 click 入去下底條 link，亦都歡迎大家。如果你想更加了解自己，或者去處理自己更加多自己內在一啲潛在嘅一啲嘅問題，或者你唔知道係啲咩問題，但係好想去處理嘅時候，都歡迎你可以去預約啦，一個1對1嘅諮詢，可以更加深入嘅去了解咗，為你去解決一啲你而家呢一刻好想解決嘅一啲嘅問題。多謝大家。